1萬 MV 進展如何？埋咗班未啊？賣緊，收到康係唔係幾樂觀嘅喎？唔係太樂觀嘅，唔係幾只能夠講順利唔係太樂觀嘅。我覺得萬老師而家開始有少少想追成功啦。但係我覺得佢就係越追成功就開始越係多棘嘢走出嚟。我而家係有個少少嘅心態就係唔好太過扯住先，因為萬老師好想喺呢個叫做即係啱啱好出咗首歌，唔係，但係有冇target？有 target 嘅，有 target 嘅，有 target，但係中間仲有好多嘢仲喺度夾緊。target 有冇話想幾時拍或者幾時出？佢 aim 係8月就拍㗎啦，但係而家好似好多嘢都未 ready。揾到導演未啊？師兄啊，導演我哋得10皮啫嘛。唔係你可以再加㗎嘛？師兄啊，邊個加？自己啦。我屌你啊！你同陶導嗰陣時拍有冇加錢㗎？少少。你自己加嘅？少少。我屌啊！你都係大金主嚟㗎喎。都唔係，但係冇啊！你啲洗濕咗個頭啊嘛。其實係一個陷阱嚟㗎，洗我覺得呢個濕咗個頭冇撚計啊！唔係，因為我哋有個音樂嘅鬼才導演就喺我哋附近啫嘛，係咪先？唔撚係吧？真嘅90%啦，係好近我哋嗰個。好近我哋嗰個，佢有機會又要又要導又要演啊嘛，依家係咁咪無謂嚇，反正你個人都喺度啦，咁啊不如用鳩埋啦。用到盡喎，用到盡啦，但係都唔會點樣虧待嘅，都公道嘅，係咪先？嗱，我就覺得我見你自己揞少少出嚟。我屌你啊！唔係因為又要演，同埋你演嗰個位都唔係簡單噶嘛。簡單㗎。又要演又要咩？哇！演咪演嗱，到時我再執佢嗰啲，我要收翻佢錢添嘛。我教佢點演，你收翻佢錢添。我幫佢上堂。咁件事又抵翻啲。打翻個和嗱，你幫我導，我教你演，咁咪得咯。有機會氹埋啊，10萬嗰邊又出少少㗎嘛。其實還咁大粒一定要出少少㗎啦，係咪先？冇理由要我哋。冇理由要自己 artist。唔係冇理由要我哋呢啲星斗市民嚇，自己係暗荷包㗎嘛，係咪先？還唔係佢只能夠講冇理由，即係俾自己 artist 咁樣咩㗎嘛？係咯。紆尊降貴㗎嘛。真係啊！係咪先？點都要 upgrade 多少啦？其實係要啦，屌我再揾華亞嗰邊嗰啲 PR 傾偈先，再傾下啦。即係本身即係我哋個誠意就喺度㗎啦嘛，我哋嗱憑實力贏咗10萬蚊翻嚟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即係嗰啲裝頭啊，嗰啲衫褲啊，嗰啲幫補下都好啊，係咪先？要嘅要，出人都好啊，係咪先？出下人都好啊。出錢緊要啲咯。唔係你嗰個戰隊係齊章嘅未㗎？但係其實戰隊就齊㗎啦，齊咗啦。戰隊都齊。幾多人戰隊咧？其實最後係8人戰隊嚟嘅。咁多？好撚搭嘛！喂，你8個人戰隊，你有啲人係樣都見唔到咯，有機會。唔係，所以呢個位都難嘅，只能夠講我哋8人戰隊裏面咧，即係粒粒都皆星啊嘛，冇理由係要冷落佢哋嘅。即係我覺得呢個位係每個人點都會有啲鏡頭啊、close up 啊嗰啲去突顯佢哋嘅美麗嘅。即係你唔計其他嘢，唔計啲團體 shot 啦，每人22.5秒。22.5秒好多啦，算多㗎啦。但係你冇理由咁樣除㗎嘛，但係。係，因為你係正路有啲團體 shot 啦，我覺得團體 shot 散 shot 起碼佔同埋佢90啦。而家 8月頭拍啊嘛，咁但係你知我哋一定要跳舞㗎啦，佢哋都要練，佢哋都未識，係咪先？係喎，冇諗過呢個位喎。即係以我進度嚟講啊，我上咗6次堂啫，咁你咪又要幫佢哋 book 練舞室，跟住又揾老師教啊，揾阿曼教啦，梗係仲揾老師教，黐咗線啊！我諗緊你又揾翻薯薯姐，又有公開啊嘛。師兄啊，一定唔揾薯姐啦，又係使費喎。而家阿曼係免費教佢哋㗎啦，夠做啦，阿曼學咗咁耐，夠做嘅。不過又要 book 舞室練咁嗰啲，同埋又唔係個個好似你咁有資質㗎嘛。我而家同大家講，我話用咗6堂，每堂2個鐘去練嘅啫，即係 total 12個鐘就可以練到一首。但係阿曼係覺得你嗰個台上表演嗰個表情管理啊、動作係 OK 嘅，即係佢要你再進步啊嘛，或者正路。係，我自己都覺得表情管理係唔得嘅。你閪撚晒，我閪撚晒面㗎啦！喂，我係諗記緊嘢啫。但係如果拍 MV 嚟講咧，應該好啲嘅。哦，係啦，因為有得 NG 啊嘛，係啦。係嘅。咁啊，哇，好緊絕喎！起碼最少9月啦，最少9月先見到啦。同埋都因為揾場地都麻煩啊，因為我哋首歌叫做旋轉木馬啊嘛。要揾一個有旋轉木馬。你點都你冇嘅話，其實係講唔過去嘅。
但係香港旋轉木馬得個地方有嘅好似。嗱，我哋同迪士尼好似都老 best 嘅。A 嘟 A 有冇咧？A 嘟 A 全年都擺喺度嘅咩？A 嘟 A 好似冇㗎，佢嗰啲係勁嘢嘅機動遊戲多㗎，冇呢啲咁細 I 嘅旋轉木馬呢啲。馬鞍山都有啊？星馬鞍山廣場啊！我睇下咩料先，幫你揾下景。好似有啲撈得滯喎，如果幫你揾下景先，唔係可能靚咧。旋轉木馬喺個廣場入邊拍，嗰啲領匯商場嚟嘅啫喎，好似係老友好多街坊踢拖落嚟買餸。可能有時清下人咁樣就哦呢個我知喺邊度嘅。喂，可能真係喺度。喂，認真，其實 OK 嘅喎。但個景係商場景嚟嘅喎。唔係，因為如果你清晒人咧，其實都 OK 㗎，真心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選擇喎。可唔可以傾下？我覺得我哋可以揾迪士尼傾下先啦。迪士尼一定係 first choice 啦。係。但係我諗呢個其實都過得去。呢個都幾靚，因為睇你拍㗎咋，睇你點樣拍㗎咋。其實得係 OK 㗎，即係起碼呢啲天花板唔係勁殘舊、勁商場咁樣咯。個地板勁商場啊嘛，鋪咗佢咯。嚇？咪鋪嘢都 OK 嘅，你揾啲嘢鋪啫嘛。喂，但係要置下景㗎啦，一攞即用啊！似係呢個，我覺得你可能最後真係呢個商場易傾啲，迪士尼就係喎。嗱，呢個室內喎，好處係室內喎，又得喎，又唔使驚落雨。屌有埋壽司郎添啊！拍完又走過去㗎咯。食個壽司郎先啦。迪士尼、馬鞍山、海馬公園有冇啊？海馬公園唔入流㗎咯，好似已經。海馬公園嗰個咩樣咧？我懷疑呢個仲靚啲喎。海馬公園係咪變咗嗰啲荒廢咗好耐嘅公園㗎啦？哇！我就咁睇相係唔樂觀啲。Lamco 有 Lamco 嗰啲應該細到乜咁嗰啲係嘛？得喎，呢個唔得喎。我寧願馬鞍山，因為佢呢個俾大家睇下，唔係幾太海洋啦。但係呢個唔係嚟㗎，我唔知道而家咩狀態啊。但係乍眼睇都窄細。係咪劣劣地啊？劣劣地啊！馬鞍山好啲。就咁睇同馬鞍山好少少嘅。你開埋迪士尼啊喂！迪士尼啊！喂，迪士尼仲正啊！迪士尼啲妹豬成日去打卡嗰啲，你就知咩事啦。你睇下知道呢個咪你老友？又我老友？你唔認得佢啊？嚇！我屌啊！嚇！呢個係仙迪奇啊？已經係即刻有你老友㗎啦！呢個係仙迪奇嚟㗎？呢個唔係仙迪奇係邊個啊？係喎，係仙迪奇嚟喎。幾年之前啊，194週又唔同咗少少喎個感覺。喂，但係一定係，如果有得揀，一定係揀。但係我記得佢外邊係，因為佢外邊係有啲植物喺度㗎，我唔知影落靚唔靚仔啊！哇！呢啲要實地考察下先得喎，如果都夠棘喎。你就可能同阿曼老師去一次迪士尼先。阿曼老師去迪士尼，咁開心。唔係，但係如果你真係揾到迪士尼合作咧，佢嗰個酒店嗰個園已經撳 X 啦。但係就算佢揾到好彩揾到嘅話，佢都唔能夠清嗰個位啦，一定夜晚咯。即係佢呢個景，即係佢呢個位已經夠影好多嘢啦，係咪先？攞佢兩個景，不過迪士尼應該係 first option 嘅。第二就馬鞍山，但係馬鞍山你就要再諗其他位啦，即係冇理由得個旋轉木馬。哎呀，屌！嗰陣時完咗嗰條仔，你隔咗幾耐先拍你嗰個㗎？98？我唔記得咗幾。我本身係諗住拖翻半年9個月先至搞㗎，但係萬老師佢唔得啊，佢一定要依家就準備啊！我要依家，我要出啦！嗱，24年10月8嘅，我記得我哋嗰陣時歌謠祭係幾多啊？3月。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你都半年㗎。半年啦。但係你呢個緊火啊嘛，我就唔咁緊火咯。哎呀！冇事啦，你又唔使你度。係都要度嘅，我都要幫手先得嘅。即係點樣去控budget啊？budget好似就咁計下，少少，淨係百人戰隊嘅服裝好似都冇撚咗一半咯。係啊，好撚大鑊啊！依家百人戰隊服裝啦，百人戰隊練舞啦，百人戰隊嘅伙食啦，百人戰隊到時嘅妝化啦，百人戰隊嘅交通啦，哇！即係所有嘢一計開個人數咧，就好襟計啦。
你點都要賺翻少少噶啦，頭尾月咯。其實嗰條就係冠軍，每一年都要比上一年嗰個籌碼要多啲啦，係咪先？通脹都唔止啦，你計咗都2年啦。通脹你上年你嗰期就10萬啊嘛，其實而家嘅10萬真係等於8萬㗎咋。我屌你誇撚到，屌你俾頂盡俾多2000蚊你，老實講頂盡計通脹俾多2000蚊你，乜撚嘢8萬，人哋誇撚咗啦，漲撚到咁樣啊！唉，動議俾多2000蚊你啊！乞兒啊！我屌你啊！唔係你可能揾埋即係嗰啲咯，因為我我98嗰陣時我係冇 sponsor 噶，懶型咁樣噶嘛，即係有 sponsor 嘅，服裝 sponsor 咯，你可以揾服裝。我哋而家都有手足係幫手 out，係揾緊啲 sponsor 嘅，係啦，咁睇下揾唔揾到嘅啫。咁你可能揾下 sponsor 有解決到少少嘢咯。2000蚊買咗好多個飯盒嘅，都係嘅。2000蚊夠一日嘅，所有人嘅伙食係賺咗你啲伙食㗎啦。一個燒味飯都係30零40蚊啫，3餐都係食燒味飯啊！拍 MV 真係好撚煩嘅，老實講我都驚撚咗其實。唉，拍 MV 唔煩。你要我齋出演就唔煩啊嘛。咁梗係啦，你如果有人幫我哋搞晒所有嘢，米師傅，你聽日 call 朝早08啦，冇問題，我即讀。但係唔係而家又要搞好多戰隊嘅嘢啦。冇事啊，有牙萬喺度啊嘛，牙萬會 carry 啊。希望牙萬幫手定。定係你即係有需要8個人咩？定係嗰8個人都真係要跳舞噶嘛？唔係有啲係茄喱啡嚟噶嘛？梗係全部都要跳舞啦。FB 我又贏，FB 我贏到真啊！根本就係真實大贏家。正到嘔啊！屌仲要話俾你聽就係都唔係爭好多個票數，即係我要贏，我出多少少力都贏到，但係我就係唔想拍 MV。唔想拍 MV，你睇下。我就係唔想搞咁多。你睇你而家搞到幾撚辛苦，攞嚟搞根本就佢仲頭痕啊！要拍 MV。救命！真係救命！佢哋係贏撚晒㗎啦！使唔使8個咁多？師兄啊，我想2個㗎咋。你暫時最睇好有冇睇好嘅人選啊？唔係有一個人我想點名講下㗎。你咁樣講咧，我本身都唔想講㗎啦。但你咁樣講，我有一個人我係想點名講下㗎啦。點名講啫，唔係屌啊！唔係屌嘅，我發覺呢條友佢心底裏好撚想扮女人。唔講邊個啦，唔講邊個啦，因為佢早幾日係佢自己咧，佢係滿心期待我哋呢個 MV 嘅拍攝噶啦，應該佢就自己化撚咗妝，又搞呢又搞路，又戴晒假髮咁樣咧，即係踢咗我。嗱，講真，其實係幾正嘅，我係認唔到嘅，因為我本身想做嗰個效果就係咁樣嘅，我係估唔到佢係有呢鋪癮啊，嗰鋪癮仲要係大到咁啊！佢一直等緊你邀請，就係呢個時候氹一氹佢帶資入咗啊！阿粉，其實可以為你拍。我諗下，好似你都唔係幾適合啊。但係如果你肯大支入到嘅話，佢好撚黐線喎呢條友，佢根本就係好撚想做，同埋佢整完出嚟係真係正噶喎。粉，你仲喺唔喺度啊？粉，我唔評啦。因為我嗰陣時個目標就係做到咁樣，你人哋已經收貨。係啊，收貨噶啦，其實。你目標都好遠大。但係啲人認到我出到嚟之後，我上咗喺個台，啲人都仲係認到我啊！唉，佢真係黐撚線嘅喎呢條友，牙粉就係俾牙萬踢出 group 啊！踢都好啊，我係。你靚過佢啊嘛？呢條友太癲，因為我哋本身嘅目標就係估唔到你骨子裏係咁想做呢。如果你咁想咧，就唔想。我哋就未必想揾你做噶啦。即係我哋揾啲可能少抗拒，但係睇個底又 OK。佢係啦，我哋係興呢啲。如果你太想做，我哋真係有機會踢走你啊！講屌。